2、3，哇！原來咧係啲七彩繽紛嘅氣球，象徵住咧我哋嘅人生咧好似氣球一樣咧咁開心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父親節快樂！我頭先見到兩位佢哋變身咧，我都可以嘅喎。係咩？你變咩啊？你變咗嚿宇宙隕石。係啊，變咗嚿石咯。黐住佢哋一齊。係啊，一嚿藍色嘅石，哇，好勁啊！我頭先佢哋，因為我自己咧個人嚟講，我都係我仔嘅貨櫃車啦，摩天輪啦，迴旋木馬啦，成日都要變形嘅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即係。今日咁多小朋友咧都要在座咧，都要為所有媽媽，即係嗰啲變形金剛俾下掌聲好嘛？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好多柯柏文企喺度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好多爸爸媽媽都係好好。你講到開始，限時2分鐘。好啦，心裏面啊威猛嘅爹哋，係啊，我見到有一個其中一個小朋友咧，佢心裏面威猛嘅爹哋咧係黑洞嚟㗎。係黑洞，橙唔係橙洞啊，橙色嘅。哇！等一個太陽系喺度。好啦。首先你哋要評分先啦，你哋覺得邊一個係畫得最好嘅？我覺得咧，當中有一啲咧係好有潛質咧，係第日做畢加索嘅，尤其是呢個小朋友。Good 啊！好嘢，因為我見嗰啲幾億嗰啲畫都係咁樣嘅啫。粗眉。粗眉啊！好開心啊嚇！嗱，陣間咧我哋就會撈亂啲色嘅，咁咧小朋友咧就會喺限時之內咧擺翻呢一個型出嚟喎，爹哋 I love you 喎，咁咧仲要擺一個好錯嘅樣擺喺隔離㗎喎，係。爹哋 I love you。妖。係。哇！好緊張，好似陸運會咁啊！畫你睇下，你知唔知係唔畫得啊？你呢邊過下。笑容係幾咁燦爛。一分手，如何可找到那個？為了誰不可？會出生會衰老，結果終老。有個悲，有個苦。